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士多 Channel。上一集帶大家去咗迪化街，分享咗我每次必買嘅鋪頭。去到三重區，推介咗一間燒肉小酒館。再喺酒店附近揾下有啲咩好味好食。再去北頭食牛肉麵、炭絲湯。今集會繼續帶大家探索埋剩低嘅行程。唔講咁多，即刻出發。浸完溫泉，由北頭去返雙連站。行住地下街係舒服嘅，其實我哋真係漫無目的，見到想入嘅鋪頭就入去。有時旅行就要有呢啲嘅環節 hea 住嚟行，同自己講旅行嘅每一刻都唔可以俾自己有肚餓嘅感覺，因為食自己中意食嘅嘢係一個最享受嘅體驗。唔知大家又覺唔覺呢？其實咧，雙連站連住中山站呢一個地下街一條啦。跟住另外咧，中山站再連住呢個台北車站又一條。而家我哋就係喺雙連站呢度啦。行下，我哋上咗地面。雙連站附近其實都好多衫褲鞋襪賣，而且佢嘅鋪頭嘅裝修外圍都幾特別。我個人覺得好行過地下街。行到咁上下，我哋就準備去我哋今晚食飯嘅地方。位於信義區明水延樂嘅地鋪，喺台灣 book 位食飯比較方便嘅就係會用 Line 去做預訂。預訂之後佢會先 send menu 俾你，預先問你食邊個餐，再有所準備。佢主要分兩個餐2400同埋1600蚊台幣，而兩者分別嘅係海鮮類1600蚊嘅只係有魚片，2400蚊嘅可以揀星級鮑魚、赤海膽或者係原條魚上。肉類嘅選擇都多咗2款俾你揀，大家都係14道菜，而我哋最後就叫咗一個1600蚊同埋2400嘅餐。我喺度唔逐道菜去做介紹，大家可以睇翻我食咗啲咩，概括翻成餐飯嘅體驗。我哋呢個鐵板燒嘅座位一共有10個位，我哋分別有3個 parties。而每一次上菜，廚師都好細心咁講解食材來自邊一度，同埋點樣去做烹調。食完每一道菜，佢都會好關注你嘅食後感，過程都會同客人傾下偈，感覺好舒服。我覺得食材非常之新鮮，所有嘢都煮得啱啱好。除咗最後嗰個小丸子，我覺得真係比較甜，或者我真係食到好飽，唔想再食。所有嘅食物都好啱我哋2個嘅胃口。如果你哋係2個人嚟，我會建議你哋可以揀2個唔同嘅餐，好似我哋咁，起碼海鮮同埋個肉都可以嗌唔同嘅嘢 share 食。喺香港夜晚食一餐咁嘅鐵板燒，呢個價錢真係冇可能，而且個氛圍非常之正，所以我都好推介大家嚟呢一度試下。食完呢一餐真係飽到爆炸，冇辦法可以即刻坐車，所以我哋決定揾架單車，望住101呢個目標踩過去夜遊101。呢個體驗真係好舒服。每次去到台灣，其中一個節目就係踩單車。夜晚嚟人唔算多，又係我發揮自戀狂嘅自拍 moment 啦。今日覺得超滿足。之後搭翻捷運由台北101站翻去3重站，直接翻酒店。真心覺得夜晚嘅101真係好靚好靚。第3日一起身就落雨，為咗就腳，我哋就去翻琴日食早餐嘅麥味登餐廳，簡單叫咗份三文治同埋小食2杯咖啡。翻酒店放低幾斤之後，又再出發。我哋今日 book 咗12點鐘食火鍋，我哋會喺3重站出發轉淡水線，去到大安站大概24分鐘，去到大安站4號出口，跟住 Google 嚟行，望住101一條直路行大概4分鐘左右，就可以去到我哋今日 book 咗嘅鼎王麻辣鍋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啦。咁其實佢嘅麻辣火鍋咧，佢都係麻辣啦，同埋白湯頭啦。咁咧，佢其實我哋 book 咗12點鐘，咁就2點要離場嘅。咁大致上係咁樣，咁樣睇下啲咩啦，因為我哋都唔係食得好多嘢。咁但係呢一度嗰個出名位係雞腳，所以我哋都一定會嗌雞腳咯。好啦，咁樣間再睇下有啲咩食。
教咧就係咧整2湯羹呢一個嘅葱啦。然之後咧就醋嘅份量咧要3，多少少咯，因為佢係教3嘅。咁跟住之後，另外咧就加埋呢一個香油。就 OK 啦。專登嚟食呢個雞腳真係好好味，我覺得真係超級入味，真係好驚豔。如果你好中意食雞腳嘅，真係值得嚟試下。我哋叫咗個麻辣鴛鴦鍋，講真嘅，個湯底我覺得一般啦，但係佢嘅鴨血都好 Q 彈，係好味嘅鴨血。跟住叫咗個大理石黃牛，個名好似好勁，但係食落就係一般般。呢個蝦滑我覺得咬到原隻嘅蝦，同埋好彈牙。老油條叫火鍋必叫嘅，豆皮同埋毛肚正常啦。個粟米就真係一般啦。而我每次去到台灣都會好中意嗌呢個水蓮嘅台灣鮮油嘅菜。呢間鋪頭本身唔大，嚟到已經坐滿，埋單計埋2支啤酒，大概係2500蚊台幣，即係大概港紙630蚊。講真嘅，我覺得咧係雞腳咧係最驚豔之外，齋講火鍋出邊更好嘅都有，唔需要專登過嚟，除非路經。食飽飯，我哋喺大安站搭捷運去忠孝敦化站，大概10分鐘左右就到咗一間最近嘅誠品。唔知有冇人好似我咁，每次嚟到台灣都要抽時間 hea 一 hea誠品，而睇下有啲咩好書啦，或者係我都會預先睇定有啲咩書想買。而每次我老公就會好安靜咁等我。行完誠品之後，我哋上咗去地面周圍行。我見到有間紅水珍，人生第一次試，之後揾個地方坐低食下嘢。不過紅水珍唔知點解想當年咁多人中意呢？我覺得一般啦。休息完之後，我哋就翻三重區，坐咗捷運喺忠孝敦化到台北橋站，大概20分鐘左右，1號出口就可以去到三和夜市。其實出到去地面咧，跟住之後向右轉，其實5分鐘到就到，就見到一個三和夜市，有一個標定咖啡店嘅，就已經到咗三和夜市啦。咁而家落緊雨，所以一陣間睇下影到幾多分享就影到幾多分享啦。因為落緊雨，佢同一般嘅夜市都係差唔多，都係有啲嘢食啊，有啲雜不楞嘅嘢。我哋希望食到鹽水雞同埋苦瓜汁，唔知有冇？最後揾到間鹽水雞，其實成個夜市咧，可能有啲鋪頭冇開，因為咧佢落緊雨啊。咁我哋就買咗雞冇雞腿，咁我哋揀咗雞胸啦。跟住之後，另外加埋買咗串雞腎啊，跟住高麗菜啊、花生菇啊等等啦，係啦。咁140台幣。行到最篤先有喎，佢喺頭先頭嗰度行到最篤先有。但係仲未揾到涼瓜咯，跟住隔離呢度咧有一個可麗餅係超多人排隊嗰邊，係啦，對於過去嗰邊咯，唔知好唔好食，不過我哋唔中意食。跟住呢個三和夜市其實我覺得都 OK， 都有嘢行嘅，佢都幾長。要買其他雜不楞嘢啊，玩嗰啲 game 仔嗰啲都 OK。咁啲嘢食咧，其實你見到啲攤檔嗰啲位咧，綠色線嗰啲咧，完全咧冇啊，急咗冇開咯。唔知係咪落雨？所以我哋最後都揾咗個地方坐低，揀咗呢一間試下佢嘅蚵仔煎。佢啲蠔仔可以嘅，不過唔知點解有咁大劈醬喺上面，我哋就唔係太習慣食，覺得一般啦。如果大家喺呢一度食過好味嘅蚵仔煎，不妨留言分享下。之後我哋搭翻捷運翻三重站4分鐘左右，喺酒店放低啲嘢之後，就出咗去食晚飯。我哋揀咗酒店附近嘅一間 Google 有4.6分嘅居酒屋。嗰晚嘅體驗好正，家嘅感覺。佢嘅食物嘅選擇幾多，而且整體嘅質素都好好。不過好可惜，當我整呢條片嘅時候，佢已經轉咗型做私房料理。我問過當晚認識嘅在地人，佢話都係同一個老細，只係轉咗經營嘅方式。
我相信因為始終嗰邊都唔係遊客區，而佢轉咗名嘅呢一間私房料理，我見到佢喺 Google 嘅評分都係正面嘅，150人嘅評分都有5分嘅平均分數，啲相都幾吸引。如果揀咗三重區嘅酒店住呢一頭附近，都係行3分鐘到就可以嚟呢一度，可以一齊支持下小店啊！最後一日都係落雨，三重區真係好多嘢食。今朝我揾咗間滷肉飯，沿路經過有驚喜。我哋沿路咧諗住去太油滷肉飯咧，跟住原來中間經過街市，呢個街市咧係真係民居嘅街市，或者一啲雜不楞啦，可能係你想買菜啊，可能買啲水果翻去嘅一啲嘅地方啦。咁呢一度咧係行過嚟大概係5分鐘到啦，因為太油滷肉飯都係行去6分鐘，其實都係附近 search 去揾食嘅啫。係啦，咁我繼續直行啦。喺頭先街市個對面馬路，我哋終於行到去泰順油飯三洋店，門口已經俾佢嘅食物嘅相片吸引住。喺食物嘅選擇方面都幾多，佢有肉燥飯、乾麵米粉、羹麵類，有清湯、有羹湯，單點都有。佢裏邊嘅座位唔算多，但係我覺得乾淨同埋企理，見到嘅食客都係當地人。可能我哋嗌咗一個細嘅40蚊滷肉飯啦，跟住嗌咗個乾米粉，然之後嗌咗個老嘅白菜，再加一個綜合嘅羹，咁呢度係205蚊台幣。我好中意佢米粉嘅口感，味道好啱我，同埋啲乾葱一齊撈埋，唔會好油。個滷肉飯用咗台灣嘅珍珠米，佢個汁又唔會做到好鹹，肉嘅肥瘦度啱啱好。個綜合湯羹都好足料，有花枝丸同埋有蝦。佢個菜好似炆嘅菜咁腍，好好味，好入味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一間值得嚟一試。埋單大概50蚊港紙左右，所以真係好抵食，同埋好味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最後召集喺酒店旁邊嘅超市行個圈，買多少少嘢，跟住就返酒店。今次我哋喺作客壯居呢一間酒店住咗3晚，係時候同大家分享翻今次嘅入住體驗。先講酒店附近，對面就係捷運3重站。喺酒店嘅斜對面有一個新北大都會嘅公園。我上次過嚟台北嘅時候，都係入住3重區 Just Live，特登過嚟呢個公園，好啱有小朋友嚟呢一度放半日電。行去全聯超市大概1分鐘左右。附近都有2-3間便利店，有街市，再行遠啲15分鐘至20分鐘，仲有另一間超市同埋商場 KTV， 附近都有唔同嘅餐廳，去夜市2個站就到，所以我覺得非常方便。講返間酒店，佢係喺2022年開幕，門口有2個自助嘅 check-in 機，員工禮貌一般般啦，佢會非常之準時4點鐘先俾你入去做 check-in。酒店冇包早餐，旁邊有間餐廳，冇健身室，冇泳池。如果有睇開我影片嘅朋友，都應該知道我揀親酒店都會揀地板地。即刻同大家 room tour 下間房先。好啦，我哋今晚就入住呢個7樓嘅，咁佢每一層咧都大概係有12間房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因為我哋揀嘅係揀地板地，地板係重要嘅對我哋嚟講。咁一眼望到啦，咁去洗手間啦，咁佢有獨立嘅 toilet 啦、廁格啦，跟住另外洗手呢個位置啦，基本嘅嘢都有嘅。咁同埋呢個沖涼啦，咁佢好嘅係啲咩咧？其實咧，佢沖涼缸同埋都會有一個嘅花灑提供翻。係啦，我最怕係嗰啲布簾啊咁樣。咁插蘇位呢啲啦，3腳嘅，就唔使帶轉插啦。咁其實佢呢個空間都比較足夠，我自己覺得。係啦，你擺行李啦，咁你都有個位可以擺多啲行李買嘢啊，或者坐到 OK，咁有張凳，少少書台位置啦。咁跟住張床，雙人床。咁睇睇啲插數，其實都係有 USB 頭嘅，咁就冇 Type C 頭。咁呢個可能自己要帶翻啦。咁其實出邊呢個多個梳妝台咯，咁呢個都好嘅，唔係一個全認真嘅鏡，咁我都覺得 OK 嘅。係啦。咁呢邊都再有嘅就係 USB 頭，同埋都係
有3腳嘅啫，2腳呢個係啊。咁有個騎樓。其實酒店有騎樓都有一個好處，就係落雨嘅時候，好似有啲地方嘅空間感。咁呢度咧係有個蚊帳，其實望到出嚟咧，已經咧直接見到3重嘅地鐵站。喺我哋嚟講，4日3夜台北酒店600零700蚊，交通同埋附近嘅配套都滿足到我哋嘅要求。如果唔想諗，跟足我嘅行程去行，呢間酒店嘅選擇都幾好。補充多句，每一層都會有水機，唔需要自己煲水。介紹完酒店，我就繼續最後一日行程。我哋喺3重站轉淡水線去到台北車站，大概15分鐘左右。嚟呢度想買少少伴手禮，食埋個午餐之後就搭飛機返香港啦。好啦，最後我買伴手禮，今次咧我就用嚟呢一個3桶呢一個果子。其實咧佢咧都有一啲 set 裝啦，咁另外咧都會係有一啲散裝。咁另外都會有 No.1 嘅，就係佢嗰個芋泥流心酥啦，同埋鳳凰流心酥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哋最後台灣嘅一餐正式嘅餐咧，就去咗呢一個嘅火車站嘅大河屋試一試。佢呢一度咧有啲嘅超值套餐啦，跟住就可以加78蚊，當飯加78蚊就會多一杯嘢飲啦，同埋一個嘅小食。咁但係如果你要飲酒嘅話，就可以加多50蚊，就杯啤酒咁樣。跟住另外咧，就呢度就有啲小食串燒啊咁樣，個價錢大概係參考下。有雞啦，有豬啦，海鮮追加有啲鍋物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另外都係一啲當飯，我哋嗌咗牛肉當飯。就係咁啦，參考一下。我哋嗌咗個豬肉當飯，咁豬肉嘅味道 OK 啦，咁我覺得正常嘅味道唔係特別出色。咁另外有一個嘅串燒啦，串燒肉同埋串燒雞皮。咁另外就係我中意食呢個粟米筍啦，筍心啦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你搣出嚟嘅時候咧，裏邊咧係好多肉汁咯，好多即係蔬菜肉汁。我覺得呢個係必要，一定係間間都好味嘅，基本上係燒親呢一個都推介啊！呢一個雞翼就覺得唔好味咯，因為真係乾同埋係炸嘅，唔係燒嘅。咁整體嘅食物質素咧一般啦。咁佢嗰個環境方面咧，我覺得都 OK 舒服嘅。咁因為出邊真係太多地方，好多人唔想排隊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嚟呢一間食。佢仲有啲免費嘅飲品啦，咁樣咯。埋單咧，我哋就台幣1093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食物質素一般啦。如果真係你話周圍附近好多人，呢一間真係冇人排隊嘅，我哋一行到嚟就有得入嚟啦。咁呢一間咧都係可以簡單去食嘅一個選擇。不過就真係唔係好建議嗌佢啲串燒，入下嚟食下當飯飲下啤酒，我覺得都冇問題嘅。就係咁啦。食飽後，我哋就去咗50嵐買杯珍珠奶茶，之後我哋就搭翻捷運翻酒店3重區嗰邊。喺我哋臨走嘅一刻，我哋3號出口出就諗住全家超市再買少少嘢啦，跟住咧見到呢一間嘅漢堡包嘅車仔檔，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，呢度咧其實佢咧一個150蚊台幣嘅。咁有5個款嘅漢堡包啦，咁我哋就嗌咗呢一個係啦，咩皇家起司，咁另外都可以加 cheese 啦，同埋有一啲嘅double beef 咁樣樣咯，跟住另外就會可以加嘢飲，佢都係即刻整嘅。啱啱問咗佢咧呢一個漢堡包車咧，其實係逢禮拜6日先會嚟，同埋咧佢係會朝頭早11點半到架車會停喺呢一度，去到下晝嘅6點半到，咁所以就睇時間咧，因為我哋今日咁啱3點幾要走攞行李，所以先咁啱遇到佢。其實都等咗大概5至10分鐘到先有得食。佢嗰個漢堡包咧出嚟咧個樣咧真係好靚仔。唔止佢個樣食落去真係好好食，佢個漢堡咧好 juicy，佢裏邊啲麵包咧又熱又鬆啦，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咧係推介嘅。
一個美味嘅漢堡包，為我哋台北4日3夜之旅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。歡迎大家收睇，希望幫到大家嚟緊聽台北嘅旅程。鍾意我影片嘅朋友，希望你俾啲支持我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一個 channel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